係，又嚟到我哋機報電台，今日呢個節目係咩名呢？我們這一家。係啦，就係嚟到我們這一家嘅，我係今日嘅嘉賓主持，就係文員啦。我係維尼啊。係，阿維尼好多集冇見過你啦。咩啊？上一集咪出現咗咯。係咩有啲咁嘅事？你當我死㗎？好啦，咁你揸住支咪先唔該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嘅嘉賓呢係一位非常之愛戴嘅一位人嚟嘅，咁我哋究竟係邊個呢？大家俾2秒時間大家估下啦。14011402。好啦，大家估唔到噶啦，咁你自我介紹下啦。係啊，你係邊位啊？我係手錶咯。啊？大家都愛戴噶嘛。就係爛嘅黃一號啦。係啦，原來係咁爛嘅。冇錯，係。好，咁樣我哋，咁唔係喎，咁你都要講下你自己邊位啫。唔好兜圈啊，直接啲。我係邊個啫？誒，不如我講啦，嘉偉。係啊，我係。係。嗯。好，你嘅答案係啱嘅。仲有冇嘢補充啊你？冇啦，你哋問啦不如。嚇！你有冇嘢想我哋問啫？有冇嘢我想你唔問啊？喂，我哋其實真係有問題要問嘅，其實我哋要用啲時間問問題嘅。我知你有問題啊嘛。係啦，咁啊，嘉偉係我哋嘅教會執事啦，咁咁但係咧，我哋除咗想知道你做呢個執事同埋做呢個基督徒嘅心路歷程之外，亦都問一啲呢個叫報紙有啲叫做花邊啊，或者嗰啲叫咩花絮啊咁嗰啲嘢，咁我哋都好有興趣知嘅。一如以往，我哋好多集咧都會咧去訪問咧，大家都會比較係啦，比較無聊啲啦，或者係比較即係生活性啲嘅一啲嘅問題嘅，咁啊你預備我哋都會問呢啲嘅，係啦，咁樣咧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不如咧就先問下咧嘉偉嘅家庭先啦，好唔好？咁啊比較即係大家都清楚嘅，但係咧我哋都想你首先介紹一下你自己嘅家庭先啦。大家會平時見到嘅有我太太啦，3個女啦，咁間唔中你哋都會見到嘅就係我阿媽啦，即係佢哋叫嫲嫲啦。咁大家經常近來都為一位祈禱嘅就係我嘅阿嫲啦，咁佢哋就係佢哋嘅太嫲啦。咁我哋仲有個工人姐姐啦，叫做係啦，間中大家有機會都會見到嘅，係啊。好，咁我哋呢個都平時都比較常知啦。咁有冇啲係我哋唔知嘅咧？關於你嘅家庭。係咯，有啲咩秘密啫？家庭啊，最近都唔係最近㗎啦，近呢幾個月多咗2隻，一個咩叫做肥仔，一個叫做恩妹啦。咩嚟㗎？4隻腳一條尾咯。龜啊！龜啊！龜啊放咗去呢個大美督嘅水塘啦，已經見唔到啦。梗係放生啦，唔會放死嘅。咁啊〜嗰2隻係貓嚟嘅，基本上咁啊，仲有唔知有10零條神仙魚啦。如果無啦啦養佢哋嘅？係啦，我都想問啊，你問我啲女無啦啦，點解要養佢哋咯？我哋下一集就會訪問你啲女啦。係啊。咁我據我所觀察咧，其實佢有周不時都會扭下你即係爸爸媽媽去養下啲寵物嘅。咁有冇啲養寵物嘅歷史咧？成功同失敗都。好長㗎喎，不如講下啦就。成功嘅例子就未有咯，因為咩叫成功？係啦，冇錯啦，咩叫成功咧？咗幾多年咁為之成功啦？係咯。我又好有恒心養啊！生命就唔在乎長久嘅，所以就好難用生命即係有冇死到嚟到去定義成唔成功嘅。生活得快唔快樂啊？快唔快樂我又問唔到佢喎，我嘅定義就係我快唔快樂咯。咁我要幫手清理啊，幫手執拾啊，幫手照顧啲寵物，我覺得就唔成功咯。咁你啲女做咩㗎？係咯，咁就唔成功咯。你問下佢哋咯。嘉偉，不如你講下呢個養寵物嘅歷史先啦。寵物歷史。唔加寵物歷史啊？出現過類似嗰啲咩倉鼠啊，唔知咩鼠啊。呢個時期都係你個女出世嘅時。我女出世之後就係頭先講嗰啲咯。咁啊，兔仔啊。烏龜咧，頭先講過啦。咁啊，佢哋出世前咧就有狗嘅，有過2隻狗嘅。點解而家唔養隻？都結束咗生命啦，已經。下場係點？係啦。咁一隻病死咗。一隻就因為有啲危險性啊，所以我哋就送咗去呢個漁農處咁樣。
係。咁所以呢啲係佢哋出世前嘅歷史咯。係出世前嘅歷史。即係佢即係啲小朋友出世前嘅寵物歷史咯。哦，係。係啦。哦，咁但係啲小朋友出世之後有啲咩歷史咧？就係頭先講嗰類嗰啲魚啊、貓啊、龜啊、兔啊、鼠啊。咁樣咯，我唔記得仲有冇其他。都出現過好多個。咁咁啱呢個時間咧，嘉偉嘅其中一個女咧就出現咗。出現咗喺我哋嘅節目嘅現場啊！咁樣咧就不如咧都問下你，其實你屋企咧出現過啲咩寵物嘅咧？出現過貓啦、狗啦、魚啦、龜啦、兔啦、鼠啦。係，佢哋嘅平均壽命係幾長咧？又唔好清楚喎。使唔使要家姐入嚟幫下手啊？我已經成街入嚟。攞埋個袋啦。係啊，咁樣。好，咁樣就咁喺呢個寵物嘅話題上面咧，咁就。畫個句號啊！係啊，係啊。好，係啦。哇！一片混亂。你會唔會好有壓力啊？3位千金喺度。唔會，最好咧，其實問佢哋直接啲嘢。係啊，咁不如咧，我哋由呢個寵物嘅話題咧，我哋轉一轉咧，講下即係如果即係屋企裏面有啲寵物可以玩啊，咁其實你屋企平時有啲咩娛樂嘅咧？即係或者大家合家歡時段啊，或者係呢個家庭樂嘅時候會做啲乜嘢嘅咧？我咪係其中一件寵物咯，都唔寵嘅喎，其實。你寵物我肯定唔係寵物嚟嘅喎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即係合家歡時間啊嘛，咁佢哋梗係玩遊戲啦，咁我咪就係即係嗰件玩具咯。係，咁你會點樣為之佢哋成為佢哋嘅玩樂嘅？玩騎樂馬。唔係呢啲咁簡單嘅，佢哋唔玩㗎啦。咁你知時下嘅青少年人咧中意挖苦啊，取笑啊，即係恥笑啊咁樣啊咁樣咯。咁佢哋有我就會覺得好開心咯。佢就可以成為。我就會成為佢哋嘅對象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問其中一個最細嘅女，而家喺我哋節目現場出現咗啦，咁樣咧，咁你爸爸控訴你成日挖苦佢喎，咁你有啲咩回應咧？好開心啊！好開心，係啊，即係將自己嘅快樂建築喺你爸爸嘅痛苦身上，就係你最開心嘅事啊！咁佢平時都好開心啦，痛苦下都唔緊要啦。哦。咁我哋嘅節目咧嘅聽眾咧都好想知道咧，咁其實你點樣，即係你同你爸爸嘅相處係點樣嘅咧？講啲正面點樣相處？係啦，我講仔細啲，咁你會同你爸爸講啲咩啦？會傾偈傾啲乜嘢啦？講我愛你啊嗰啲啊。唔會啊。係啊，咁你會講啲咩？我會講咧。我就會問佢嘢住。問你爸爸啲咩咧？我想知嘅嘢咯。係你好想知嘅嘢，有啲咩咧？你最近一次問嘅問題係咩咧？問咩唔記得咗添。可唔可以？問咩咧？唔知喎，唔記得咗。唔記得，咁爸爸講啦。佢琴晚問我數學咯。係問你數學。